中環職場嘅你咧，相信一定係一個煩惱啊，就係其他人唔 buy 這條橋啊，無論係上司、同事定係客戶，甚至係下屬都好。同大家分享一個簡單嘅心理學方法啦，就係當其他人反對嘅時候咧，盡量唔好咁快起降，反而係同佢講啊，我想了解多少少你原因嘅背後喎，跟住聆聽咗之後，再同佢講，似乎你啱啱講嘅係咁樣係嘛？我自己咧就用呢個方式咧去化解過唔少我工作上面嘅煩惱。如果大家對職場心理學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嚟緊報讀我哋嘅職場應用心理學全修計劃。我會聯同我哋樹洞香港嘅導師團隊，首先同你分享影響心理學嘅基礎，跟住手把手咁同你做好談判演講，用故事昇華自己嘅論述，最後尾運用 coaching 去帶領自己同埋身邊嘅團隊。如果大家想喺2026年嗰度提升自己嘅影響力嘅話，就去報名我哋呢個課程啦，期待上堂見到你。